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哋今日一齊重溫一次三居秋暝嘅語譯部分。首先一齊望一次原文。三居秋暝，作者王維。空三生雨後，天氣晚來秋。明月松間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竹孫歸浣女，蓮動下漁舟。隨意春芳歇，王孫自可留。接住落嚟係每一句嘅語譯部分。咁呢個部分提下大家，其實句譯就係將所謂嘅字譯砌埋一齊，就係我哋嘅句譯啦。咁第一句，空山深雨後，天氣晚來秋。空曠幽靜的山野，傘雨剛剛停下。雨後的黃昏，天氣涼快。呢度嘅重點字詞包括空，即係空曠的；深雨，即係剛下的雨；晚，即係傍晚。呢度要留意，傍晚唔係指夜晚，而係指類似黃昏嘅狀態。第二句，明月松間照，清泉石上流。皎潔明亮的月光在叢林之間照耀，清澈的泉水在石頭上流動。呢度重點字眼包括明月，即係明亮的月光；清，即係清澈嘅意思。下一句，竹孫歸浣女，蓮動下漁舟。竹林裏邊笑語歡聲，是洗衣的姑娘歸來。蓮花搖動，是漁船順流而下。呢度嘅重點字詞包括竹，即係指竹林；孫，即係孫鬧聲；浣女係指洗衣嘅姑娘；下，即係順流而下嘅意思。最尾一句，隨意春芳歇，王孫自可留。印有春天的百花凋零，王孫公子仍然可留下來。呢度嘅重點字詞包括隨意，即係指印遊嘅意思；春，即係指春天；芳係指花草；歇即係指凋零嘅意思。整段總結：空曠幽靜的山野，傘雨剛剛停下。雨後的傍晚，天氣涼快。皎潔明亮的月光在叢林之間照耀，清澈的泉水在石頭上流動。竹林裏邊笑語歡聲，是洗衣的姑娘歸來。蓮花搖動，是漁船順流而下。印由春天的花草凋零，王孫公子仍然可留下來。